你學得嚟精啲啦，咁渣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我翻屋企㗎，但係我唔會。你都翻屋企，我啊翻屋企，大家都係喎，翻屋企，都大把時間而家。但係我有啲女朋友。咁而家你偷乜嘢啊？咁我掂下你銀包，我唔偷你嘅，我碰到你銀包啫。我唔偷有碰到銀包。所以同佢講啦，碰到銀包。差佬過嚟先至講咩話講係。咩叫掂我屋企度？你點解唔翻？我唔驚你㗎，我幫過你，大家都唔係。小生名车与安全无问，请小心记者月台之间的空隙。